家好啦，咁今日就要收翻一啲福包嚟，係啦，咁首先就係呢包嘅黑福包啦，黑福包，咁個內容就自己睇啦，係啊，咁我呢啲嘅，咁就有 MT 啦，係110蚊嘅，好抵啦，因為已經好多嘢，然之後咧就呢包，因為用呢個袋裝嘅。咁內容啦，咁 PP 卡就 N 卡，大卡就一張 ，N 卡細卡一張。咁呢啲就內容啦，呢個 extra 嚟嘅，係啦，75蚊嘅。咁之後咧就要 sell 翻快到呢個。呢個 figure 咧個頭咧就唔見咗嘅，因為唔夠高嘅。咁之後咧就要鑲翻呢一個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拆過嘅，咁即係冇糖啦。咁等一陣啊。咁唔好意思啊，啱啱反機。咁頭先呢隻紅啦又跌咗落地嘅，所以我就執翻啦。係啦。咁我而家就教好部嘅 cam， 好難教啊，因為係啦，教好啦。咁就呢個嘅神啦，神級偶像 version 1嘅。咁又跌落地，咁唔好意思，請打陣啊又。咁係啦，咁我就索性將隻熊擺前啲。睇下咁呢個就10蚊啦，咁一版卡嚟嘅 ，focus。係啦，咁 SL 一張，L 一張，係啦，咁我冇試嘅，咁之後咧就要燒翻一包嘅iCut 啦，自己包嘅第5彈啦，係啦，咁之後 R 乘以1張，L 一張，N 2張10蚊，係啦，咁全部都係第5彈卡嚟嘅，咁之後咧就呢個。呢個第4彈，咁唔好意思，啱啱我屋企人叫我，咁就呢個啦，第4彈，咁都係 L 一張 N 2張10蚊啦，咁啦，咁 part 1就。